懲教署今日起推行鎖倉運作模式，暫停安排在囚人士前往法庭應訊，並且為所有嘅職員同埋在囚人士檢測。懲教署話疫情越趨嚴峻，懲教院所相繼出現職員同埋在囚人士確診個案，為盡早偵測同埋切斷院所內嘅隱形傳播鏈，防止病毒蔓延，即日起去到今個月嘅27號期間，暫停安排在囚人士前往法庭應訊。支援本港抗疫嘅內地專家組展開第2日行程，朝早再去到位於馬鞍山體育館嘅火眼實驗室視察。內地專家組尋晚已經視察火眼實驗室，身穿中國衛生外套嘅人員，朝早8點幾再到場，喺門外視察位置逗留咗大約2個鐘。來港支援嘅流動核酸檢測車亦都停泊喺體育館外面，又設置咗檢測用嘅帳篷。之後專家又轉到政府總部同本港官員開會。內地支援香港抗疫專家組尋日經深圳灣口岸入境。組長康敏係廣東省疾控中心傳防所所長，其他成員包括廣州同埋中山市嘅疾控中心等代表。據了解，出席全國兩會嘅港區全國人大代表同埋全國政協委員，下星期4要先到深圳隔離7日，3月3號坐包機去到北京。全國政協會議同埋全國人大會議將會喺3月4號同埋3月5號喺北京召開。舊年港區全國人大代表同埋全國政協委員去北京之前，要提前1日到深圳隔離。香港第5波疫情持續，據了解佢哋收到通知有新安排，由琴日起到下個星期3，原則上要進行居家觀察。如果被列為密切接觸者或者核酸檢測呈陽性，都唔可以參加兩會。與會人士下星期2要自行做核酸檢測，需要提交24小時內核酸檢測陰性報告，先至可以喺下星期4到深圳進行7日嘅集中隔離，再喺3月3號坐包機去到北京。消息話，本港新增至少3600宗確診，初步確診大約有7600宗。至於延長圍封嘅沙田耀安邨耀平樓，上晝大約11點半完成2日圍封強檢，合共發現64宗初步陽性個案同埋3宗不確定個案。政府2日嚟為居民進行鼻腔同埋咽喉合併拭子採樣，截至琴晚10點，喺第一次同埋第2次檢測，一共有大約3160人次接受檢測。到訪612戶，當中43戶冇人應門，政府會派員跟進。全國人大常委譚耀宗話：穩控本港疫情係頭等大事，相信3月舉行嘅行政長官選舉會延期，並會喺疫情稍為緩和嘅時候恢復舉行，希望喺7月1號政府換屆之前解決。押後幾耐咧？我哋而家睇翻咧，而家個疫情咧仲未到頂，我哋仲有好多工作要做，好多樽頸位我哋要打通。雖然而家有內地嘅支援隊嚟到，都唔係話馬上就可以扭轉嘅。咁所以我相信有啲專家講咧，可能要2-3個月。但係究竟要幾多咧？我覺得咧，如果當嗰個疫情能夠管控得到啦，未必話要清零嘅，因為都有啲嘢咧，我哋發覺已經慢慢向下啦，已經嗰個數字一路減少嘅時候咧，基本上我哋穩定落嚟咧，咁呢個咪就可以恢復翻咯。長實主席李澤钜出現咳嗽等嘅症狀，正係等緊新冠病毒檢測結果。長實話李澤钜唔舒服，有咳同聲音沙啞等嘅症狀，已經接受新冠病毒測試，正係等結果。唔會出席中聯辦主任駱惠寧下晝召開嘅萬眾一心合力抗疫香港社會各界抗疫行動推進會嘅視像會議。李澤钜話：好感謝中央對香港抗疫方面嘅各種支持，集團積極響應政府號召，旗下4間酒店將會提供超過3000間房作為社區隔離設施。旗下超市同個人護理用品連鎖店會盡量提供足夠嘅食物、日常用品、抗疫物資同藥物等等，滿足市民日常生活所需。據了解，醫管局目標爭取喺今晚之前，將喺醫院外露天等候嘅求診者搬到室內。地點包括醫院內嘅公共空間或者係普通科門診診所。不過仍然要考慮呢啲地方嘅通風安排，以減低傳播風險。
初步傾向先將快速測試呈陽性嘅求診者集中埋一齊，亦都會增加空氣清新機。至於運送去到院外其他地方，交通安排亦都係關鍵。正係研究係唔係租用旅遊車，但亦都要確保司機熟習穿着保護衣等等防護裝備。消息話新增至少3600宗新冠病毒確診，有大約7600宗初步陽性個案。公立醫院床位超出負荷，多間醫院喺戶外設置帳篷同埋病床俾染疫病人等候。全國人大常委譚耀宗批評情況唔能夠接受，建議使用會展作為隔離設施。凌晨最低氣溫大約只有15度，間中仲有微雨。明愛醫院急症室外面嘅露天地方，繼續有唔少新冠病毒呈陽性嘅患者等入醫院。有媽媽抱住小朋友喺度等，而瞓喺病床等嘅唔少都係長者。毛氈唔夠暖，加保暖錫紙。全國人大常委譚耀宗認為呢一啲惡劣嘅情況唔可以接受。醫院門口嗰啲帳篷咧，一定要想辦法去處理嘅，唔可以未來呢幾日咧天氣咁凍點，唔係病死就係冷死係嘛？咁呢啲係唔可以接受。咁多地方冇地方咪去會展咯，灣仔會展咁大地方有乜所謂咧？係咪？你話驚個地方定係攞嚟投票？我哋做咗先，起碼有個室內地方俾啲病患者。面對社會對快速測試包需求急增，佢話曾經喺內地運送一批嚟香港應急，但係醫管局拒絕使用快速抗原測試咧。我就奇怪，醫院管理局又話唔夠，嗰啲救護人員又話唔夠。我哋咧喺內地運咗啲出嚟啊，我哋交俾佢哋，佢哋話可能未符合衛生署嗰啲嘅核准嗰幾隻，喂，用住先啦。嗰啲係內地生產，內地而家有晒法例規管嘅生產，人哋出口去歐盟都得啦。佢建議政府應該善用人手，將醫護人員放喺合適嘅位置，照顧病人同接種疫苗等等，改由公務員或者義工接聽熱線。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負責接送求診者到指定診所嘅300幾架專屬的士車隊投入服務，截至中午12點，一共收到超過800個預約，當中270個已經完成。抗疫的士車隊第一日開工，第一件事係消毒車廂。我都係第一次着，我專心啲先。着上防護衣，再戴上面罩同埋手套，做快速測試並且呈陰性，呢啲都係抗疫的士司機每日提供服務前要做好嘅準備工作。佢顯示咗啲資料俾我哋啦，知道個市民喺邊度需要幾多點預約啊。準備就緒就可以用當局分發俾司機嘅連結檢查自己嘅工作日程。求診人士朝早7點起可以透過專設網上平台或者朝8晚10致電熱線預約。司機系統大概5分鐘更新一次，會提早至少半個鐘分發任務，確保司機有足夠時間準備。個30分鐘我咪可以要去廁所嘅，咁咪去咯，乜嘢咁？只不過我相信個個司機都盡量都唔去㗎啦，因為你又要揾個地方去卸妝，跟住又要再上個妝。第一日上陣有咩感受呢？可能一陣車到啲市民可能會有唔同反應啊，唔同嘅心情啊，點樣可能安撫下佢，定係點樣啊？以至到可能去到醫院，咁可能又要等一大輪啊，定係乜嘢？即係各樣嘅嘢都需要冷靜嘅腦筋去處理咯。前線呢啲工作呢，呢場仗呢係應該要牽涉好多香港人一齊去打嘅，先至有得打得贏。抗疫的士車身亦都會貼有呢款藍白色標示俾市民識別。專屬車隊亦只會接送已經預約到指定診所嘅人士，唔會接載其他乘客。無線電視記者翟月文報道。第一間用作社區隔離設施嘅荃灣帝城酒店投入運作。據了解，抗疫特遣隊正係做最後準備，要下晝大約5點先至運送病人去到酒店。俾症狀輕微或者冇病徵確診者入住隔離嘅首間隔離酒店荃灣帝城酒店，即日起開始運作。門外貼上咗社區隔離設施嘅標示，但係朝早未見到有病人送到嚟。據了解，荃灣帝城酒店本來就係檢疫酒店，但係部分人檢疫嘅時候染疫，
有80幾間房正係使用緊，所以有人需要留喺酒店檢疫。今日開始啟用啦，但係亦都未見到真係話有患者係運送入到去嘅。咁呢一點咧係我會覺得令到大家好失望嘅，就係究竟政府推出嚟揾到地方啦，咁嗰個配套措施係點咧？好多病人等候啊，亦都好多人喺屋企等啊。咁你俾個時間俾我哋啊，話俾市民聽，我哋仲要等幾多日？咁所以咧，如果係唔夠人手去配套嘅，我覺得亦都要出聲，咁大家去理解。如果唔係咧，抗疫嘅時候咧，即係失望呢一種情緒咧，亦都係影響大家即係上下一心去一同去抗疫。消息指，首批負責隔離酒店管理同埋準備工作嘅係200個退休懲教人員，琴日已經抵達帝城酒店，處方日內會運送防護裝備同埋快速測試到倉到場。退休懲教人員亦都負責富匯馬頭圍酒店、富匯炮台山酒店嘅預備工作。至今有近7000個患者居家檢疫，即使政府物色隔離酒店，只能夠提供大約1萬間房。有議員建議另覓地方，有行會成員就建議可以考慮會展或者郵輪碼頭旁邊公園設置一啲嘅檢疫設施，又或者考慮擴建竹篙灣檢疫中心。今次嘅疫情咧，亦都睇到我哋設備不足，所以咧要盡快去處理嘅。其實我覺得竹篙灣咧係最好嘅，因為竹篙灣而家用嚟起咗現有嘅設施咧，只係用咗大約1/3嘅地方啫，所以有2/3咧係未用嘅。嗰度水電齊全啦，我覺得應該係最快最好嘅選擇嚟嘅。咁嗰啲集裝件啦，我相信咧就要大陸幫手，盡快咧將啲集裝件運過嚟，咁香港裝嵌。佢希望能夠喺2星期內建成，盡快解決患者輪候入院嘅問題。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